啊！我真係好懷念我細個時候嘅麥當勞啊，即係90年代啦、千禧年代啦，近10幾年嘅麥當勞呢，我真係好想對佢哋嘅味道同埋服務呢就發下牢騷喺呢度。咁雖然咧麥當勞咧一般都被視為唔係咁健康嘅餐廳啦，唔係咁健康嘅嘢食啦，咁但係好多人咧都應該會間中去幫襯一下嘅。咁我大概就1個星期1至2次啦。咁我最中意嘅食物係雙層芝士孖堡同埋豬柳蛋漢堡等等啦。薯條同埋炸嘢咧我就唔係好食呢啲嘢嘅，因為呢啲通常食咗就好易病嘅，食得多嘅話係生病嘅來源嚟嘅。美國早期嘅麥當勞咧係以快見稱啊，佢哋嘅理念咧就係你嗌嘢食嗰陣時咧，你嗌嘅嘢食即係大部分已經準備好啦，喺個巨型保溫櫃裏邊咧等緊你啦。漢堡包裏邊嘅芝士咧就溶下啦，麵包咧溫暖鬆軟啦。印象中咧喺千禧年代咧都仲係用呢個模式嘅。嗱，我就唔記得咗咧由幾時開始咧麥當勞咧就開始變做即叫即製啊，其實應該叫做即叫即砌啊，根本唔係即製嘅，係偽即製、假即製嚟嘅。咁你落單之後呢，就好似砌積木咁堆堆砌砌啦。其實啲包呢，就一早焗好啦，啲肉呢亦都一早煎好啦，即係唔使扮新鮮啦、扮即製咧。我要食高級漢堡包啊，我唔會嚟呢度啦，係咪？特登咧將啲嘢食咧擺到凍晒啦，最凍嘅一定係巨無霸，麵包咧硬掘掘啦，芝士仲係四方形嘅凍冰冰起角嘅。網上咧亦都有無數嘅投訴咧，話佢哋咧冇可能送到一個熱辣辣嘅巨無霸包俾你嘅。整完啲嘢食之後咧，就擺喺嗰個射燈嗰度咧，就扮又係懶係有保溫咁樣啦。懶閒嘅員工咧就喺亂堆之中咧就好悠閒咁揾翻你嘢食啦，就擺上餐盤度，擺落啲外賣袋度啦。啲嘢食熱先係奇蹟啦，係咪啊？要複製翻90年代、千禧年代嘅溫暖咧，其實最快就真係攞入微波度叮一叮啊，叮翻熱佢啦，蒸翻熱佢都係好食嘅，但係就冇咁多時間啦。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等餐嘅時間啦，繁忙時段啦，一人餐咧都起碼要等成10幾分鐘啊！即係啲顧客咧根本就喺度俾錢喺度罰企排隊啊！我好肯定咧，我細個時候咧3-2分鐘咧就有得食噶。咁咪由得你出面罰企咯，裏邊啲員工會繼續吹水多過做嘢，橫掂都係要喺混亂嘅台面揾嘢噶啦，係咪？邊度揾得切啊？蛋糕又唔係我吹啊，係咪啊？我做得快做得慢，人工一樣啦，就同你慢慢執慢慢揾。因為而家冇咗以前嗰個我勁中意嘅漢堡包保溫櫃啊嘛，嗰個櫃一揾就揾到你啲嘢食啦，即係時代真係進步係。非常之懷念細個嗰時候咧，麥當勞嗰個巨型保溫櫃啊，即係一行行好似路軌上滑梯咁嗰個咧，裏邊咧就擺放住唔同嘅漢堡包啦。咁拎上手咧，成個包係熱嘅，芝士咧係溶溶地嘅。其實呢個保溫櫃咧，先係我細個嘅時候麥當勞嘅靈魂啊！佢可以將製作完嘅漢堡包咧，基本即係唔知佢係熱定凍啦，無論係熱定凍都好啦，其實個保溫櫃嘅作用咧係有加熱嘅作用嘅。即係風水輪流轉啦。如果你問翻以前讀緊小學嘅我呢，有冇諗過麥當勞變成咁呢？根本係冇諗過。由快變慢啦，由熱變凍啦，亦都係我少去咗好多麥當勞嘅原因啦。不過呢，我就發現咧，香港人呢係好中意排隊嘅，即係唔介意等耐啲嘅，即係見條龍越長呢，就越開心啊，係要隊埋去嘅。我就唔係嘅，如果我見到餐廳嗰度條龍好長咧，我就去第二度食噶啦，支持下啲冇咁旺嘅餐廳。喂，但係大佬啊，麥當勞本身係快餐店嚟噶嘛，概念係快餐啊嘛，但係而家繁忙時候叫兩個人嘅餐都要等成半個鐘，真係不能接受，我覺得。Chris K here with, you've heard about it. Here it is. I love this product. It is so good. So here we go. First, holy cow. God, that is a big burger. That is so good. That's a big bite for a big arch. It's distinctively McDonald's. Holy cow. Oh yeah. That is a big bite of a delicious product.
I'm just kidding. It's stone cold. So cold.